大家好啊，咁啊，熟悉李Champion嘅朋友都知啦，其实我哋呢度都有唔少嘅帝陀嘅，咁啊，近排仲更加系有啲即系 hot model 啊，即系一啲好受欢迎嘅款式啊，亦都翻到啊，最重要系个折扣啊系好笋啊，系嘛，华哥？系，确实系。平咗好多啊！有啲款都係啦，啊奈何咧？有時我哋真係唔可以盡量咁啊，乜都拍曬出嚟啊！即係啊，冇計啊嚇。係點解啊？真係有啲嘢講唔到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慘㗎啦。係啦，不。Anyway 係啦，咁啊，如果嚇、啊、大家有時間嚇、啊，都可以落嚟離昌錶行嚇、啊、行一轉睇下離昌錶行啲帝陀有咩款式啦。咁帝陀假假地都係帝陀啦嚇，咁誒、啊、即係同撈都有拉楞㗎啦。咁如果落到咁嘅價位，真係～唔使諗啦，係啊，咁啊，一隻瑞士錶嚇、啊，有質素有名氣，再折到咁嘅價，其實當一隻 daily watch， 甚至乎係一隻收藏嘅啊手錶啊，其實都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嚇。咁 啊， 今日依條片我哋都揾到幾隻啦，特別啲嘅款式啦嚟推介俾大家嘅。咁啊，華哥，哎，又見到依兩兄弟喎，係。確實之前你拍嗰條片咧、就賣咗咧，啱啱又翻翻，係藍面啊，特別藍面啊、黑面啊、石字，咁啊，公價幾錢？公價就25,400，係而家折咗就17,000左右咯。係啦，咁啊，低低嘅依副機芯啦，當然正啦嚇、如果係撈，你只可以喺金錶度揾到。咁啊，帝陀鋼錶有依個 day day 嘅 function 加寫字啦，嚇、啊，咁真係非常之抵玩啊嚇，10,000蚊。咁另外嚇呢、這個就係我哋頭先口中所講嘅新款 hot model 嘅 GMT， 係係咁啊，有鍵帶同埋鋼帶。係咁鍵帶呢只就31,700公價。另外一隻鋼帶呢只就34,200，係咁亦都有一個筍嘅折扣啊！咁啊 ，GMT function 嘅呢一隻嚇，咁、啊、Black Bay GMT 嚇、啊、最 hot 最新嘅 model 嚇、啊，都可以落嚟試上手啦，睇下你中唔中意嘅。咁啊，之前嚇、啊、我哋都拍過呢一隻嘅全鋼石圈石字款式喎、啊，今次翻咗隻金鋼，係。咁呢只金鋼咧就公價55,000+啦，不過超筍嘅折扣，而家真係超筍啦，而家超筍啊，真係超筍價。好啊，即係大家如果中意依類款式啊，落嚟睇下究竟有幾筍啦。咁啊，一圈石啊，啲石都幾大粒下嘅，大家睇睇嚇。如果你睇到實物啊，仲更加會喜歡啊！嚇咁啊，呢只折到嚟都係30,000+，係 OK， 真係超級抵啊！即係金鋼啊，見到金嘅係金嘅，係冇係18K 金嘅嚇、啊。最後嚇、啊、介紹一隻女裝款式啦，之前大家都見到，我哋都有拍過條片係介紹。啲花花嘅，係嚇咁啊，同一個系列，同一個系列，不過係最新款式嘅，最新款式啦嚇，乍眼睇我仲以為隻卡地亞嚟嘅，咁啊呢一隻嚇、啊，連鍵帶啊條鍵帶都好靚啊，啲花紋嚇，咁啊呢只、公價幾錢咧？公價就18,000，依家折到你9,000嘅而家，哇，係不過超筍啊！得一隻嘅，得一隻嚇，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好快手啦，9,000蚊一隻咁靚嘅帝陀嚇，好正啊！依一隻嚇第一次翻嚟昌錶行嘅，咁啊呢、這個週末有時間落嚟睇下啦，其實仲有好多好多款啊，咁啊不能盡錄噶 ，OK， 祝大家有個愉快嘅週末啦，拜拜。拜拜。